今日過嚟實地睇房啊！呢個樓盤金灣嘅10萬首付就可以上車，即買即住嘅，已經有人入住噶啦。好，同樣係10萬蚊首付可以上車嘅樓盤啦。呢個係另一個戶型呢個86，三房兩廳兩衛嘅。呢個板樓設計，一梯兩戶。入門口呢度咧就係一個廚房啦。3件套係開發商都贈送嘅喎，仲有明窗嘅話，採光都唔會暗。跟住咧就餐客廳一體嘅，長度咧係4米左右啦。呢種咧就係廳式陽台設計啦。因為呢個陽台雖然2樓，你睇下2樓嘅板房，但係佢完全唔會影響到採光噶。呢間樓間佢都好闊添。然後呢個係現樓即買即住。好啦，我哋入嚟睇休息間。呢個係一個客房啦，客房設計都唔細噶，仲有嗰啲係公衛啦。呢個係一個細細地嘅房，但係呢個就可以做兒童間啦。呢最後入嚟就係一個主人房套間設計啦，係咪啊？如果係坦洲同埋金灣，你選擇邊度咧？評論區留言，帶你實地睇房，下期再見。